各位同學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咧就係下一個 topic 啦，咪今日講一啲數學嘅嘢。咁啊，數學咧就數學科啦，OK，文憑試講緊 DSE 個 core 咧，其實佢嗰個考試技巧係好重嘅。即係如果你係同佢徒手肉搏咧，就算你係數學高手咧，你都未必做得晒佢份卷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就一定需要啲工具咧去幫你做得快啲。嗱，做得快但係錯都係唔得噶嘛。咁所以做得快得嚟咧，你要準嘅。咁所以咧就會衍生到好多唔同嘅考試技巧啦，係咪？嗱，數學科咧，我自己認為係咁多科目入邊咧，係最嚴重嗰一科嚟嘅。佢係嚴重到係你可能唔識做啲題目咧，你都可以做得啱嘅喎，好奇怪嘅，即係呢個科。嗱，如果你話對面岸相似嘅科目，譬如話你嗰個 M1或者 M2咧，係唔會咁樣嘅，唔識做係唔會留，係唔會可以攞晒分咁樣嘅。係數學呢一科咧就特別奇怪嘅。咁唔緊要啦，係咪？大家都係考個試嘅啫，咁我哋加入佢哋啦，係咪？咁我哋改變唔到，唯有加入佢啦。咁如果係嘅話咧，咁首先咧，我哋今日講咩？講呢個中二度式嘅展開。嗱，展開呢條數，人人都識計，但係你有冇把握啱到晒咧？嗱，咁我哋可以試下嘅。嗱，使用手計，我咧就會用機計嘅。我撳個詞俾你睇，Program 2方法就係你直接打一條式落去就得噶啦。OK，咁啊唔好打錯啦，係咪？咁你打完之後咧，佢就會話俾你聽啲嘢嘅。第一個彈出嚟咧就係五次方嗰個 coefficient，再撳就四次方，整多下就三次方，撳多下就二次方，所以呢條答案就係四 x 二次減49x 減29，就係咁啦。咁啊叫計完噶啦，OK。好啦，你再撳多下係咩嚟嘅咧？嗱，呢個就係平時你哋撳 formula 01嗰兩個掣嚟嘅，OK。咁但係而家咧我哋就唔係解方程，咁啊唔需要。好，下一條又係啦，咁我照計啦，2x 減5。6x 二次減5x 加6加4x 加2，五次、四次、三次，咁啊有啦，三次嘅小姐12x 三次減40x 二次，再嚟加41x，再撳減28。嗱咁啊再撳，OK，你再撳就係平時你哋嗰個三次方程嗰個解嚟嘅，OK，咁呢條唔需要解方程，咁我就當做完。即係佢可以同一時間幫你做到嗰個展開，亦都可以幫你 solve 到 equation 嘅。OK，咁呢兩條搞掂。好啦，試下下面呢條啦。嗱，呢條中一同學就好驚嘅，係咪？次次都唔識做嘅。咁但係唔緊要，咁我而家做一次俾你睇啦，係咪？嗱，咁第一步咧，首先就係呢個等於嚟噶嘛，轉做假模，等於零放喺度，然後你就可以照用翻頭先部記啦。OK，program 2啦，就2x 減一生括號除四減括號4x 加一生括號除六。減二括號二 x 加一生括號除八，然後因為有份數，所以成條式咧要乘大佢個倍數噶。咁啊468嘅倍數咧，咁啊24倍啦，細啲啊嘛個數字，攞個 LCM。好啦，撳機五次、四次、三次、二次、一次有啦，-16m，再減16等於零。好啦，你撳多下，佢就會自動幫你 solve 埋噶啦，個 m 就係-1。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識撳嘅話咧，呢啲基本上10秒就做完噶啦，係啦，唔需要慢慢喺度通分母啊、展開啊、拆括號，好容易計錯嘅，係啦。甚至乎你數學底子弱嘅話咧，分分鐘你唔識計添嘅，係啦，唔出奇嘅。好，跟住啦，下一條啦，呢個呢個 escape function x 加一係呢條式嘅 factor 啦，今日叫你 factorize 呢嚿嘢。OK，咁我哋學過中四嗰條都識嘅啦。x 加係 factor 嘅話咧，咁即係話呢嚿嘢佢就係 x 加啦。咁但係咧，你仲有另一邊嘅喎。OK，即係呢個叫做 quotient 係點揾嘅咧？傳統做法就係要用嗰個叫做長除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唔用長除，就用翻呢個除法去做俾你睇。program 2括號 x 二次加10x 三次加35x 二次加50x 加24生括號除以 x 加一。好啦，撳機
5次、4次、3次，即係 x 3次啦。再計就係加9x 2次啦。再計就加26x 啦，係咪？再計係加24啦。嗱，咁啊唔好收手住啦，因為佢仲未 fed 完嘅。OK，嗱，你撳多下睇下 fed 唔 fed 到啦。哦，嚟多下咯喎。哦，x 加2，x 加3，x 加4。嗱，咁就為之計晒啦。嗱，冇掩眼法噶，我可以好快咁樣得到咗佢嘅答案出嚟嘅。咁呢個咪就係 DSE 喺 A2 成日考嘅 polynomial 題目咯。其實就係撳幾下就計完噶啦。好啦，解唔晒之後咧，睇下次方大啲嘅部分先。嗱，次方大啲嘅部分都係照做，都個人二 x 二次減2x 加5 2次減4括號2x 2次加6x 減73括號，撳機5次4次有啦，x 4次減4x 3次加6x 2次再減44x 再加53，搞掂。OK，但係咁多下啦，嗱，因為四次方咧，我哋係 solve 唔到 equation 嘅，咁呢個一就代表你話俾你聽就已經拆完咁嘅意思。咁你可以咧試下做埋呢條啦，嗱，呢條咧又係照做嘅啫，2x 2次加2 5x 2次減3x 加6啦，前面打錯咗，呢個應該係3次嚟嘅，再減翻括號 x 2次減2x 加6三括號3x 2次加2x 減4三括號。嗱，咁你計呢嚿嘢乜嘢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咪再撳咯喎。嗱，今次咧就有5次方啦，10x 5次減9x 4次加16x 3次。嗱，冇 x 2次唔寫啦，就減26x 加36。咁多下叫計完，計完就出翻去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成功就將呢啲咁嘅題目全部做晒噶啦。咁咧下一條片咧，我就會帶你去實踐下究竟 DSE 嘅題目咧可以點樣秒殺佢哋嘅。OK，咁我哋就完成呢條片。